今日我哋會同大家整巧手碗仔翅。大家喺街邊咧食就食得多啦，知唔知做係會點嘅呢？咁咧今日我哋會同大家睇一睇。而今日為我哋介紹嘅咧係5A 班譚子變窯嘅媽咪莊小娟女士。今日咧我哋嘅材料好多㗎，大家拎支筆出嚟抄下咯。嗱，我哋有馬蹄粉啦。啲馬蹄粉咧，首先我哋要用凍水開咗佢，記住用凍水，如果唔係咧就會生晒一嚿嚿，到時就用唔到噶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要啲8倍嘅黑木耳。嗱，黑木耳咧就係咁樣嘅，咁我哋擺落水度浸。當佢浸腍咗之後咧，就會變成而家咁嘅樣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將佢切開絲，細細條絲喎。咁我哋就要用素翅啦。嗱，呢個就係素翅。咁咧素翅咧就比較彈牙啲，但係咧我哋亦都可以用粉絲嚟代替嘅。睇完素翅之後，我哋就睇下調味料啦。調味料咧就包括好幾樣嘅，陣間我哋慢慢同大家講啦。嗱，首先咧我哋仲有一樣好重要嘅材料就係豬骨啦。豬骨係愛嚟熬湯嘅，但因為豬骨咧太多油啦，咁咧對身體唔好。咁話明係健康嘅碗仔翅，當然我哋首先咧就要用熱水出水。咁咧我哋出水咧就好簡單啫，將啲水煲熱，擺個豬骨落去，跟住咧就煲一陣。咁同時咧我哋可以將啲材料切絲啦。好啦，當到嗰個豬骨啲水滾啦，咁我哋就將個豬骨拎出嚟咯噃。嗱，呢個工序一定要揾大人幫手㗎。跟住咧就擺落啲凍水度洗一洗佢。咁如果喺屋企，梗係用個大啲嘅器皿裝佢啦。洗乾淨咗之後咧，咁咧我哋就可以擺落去個大煲嗰度煲啲湯啦。咁咧通常咁大嚿豬骨，我哋煲佢1個鐘頭到啦，啲湯先夠味㗎噃。好啦，煲咗1個鐘頭到咧，就將個豬骨拎翻出嚟，拆咗啲肉去。咁拆咗啲肉去，我哋點咧？啲骨就可以掉翻落個煲度，再煲過。咁嗰啲肉咧，我哋就可以慢慢拆絲啦。你哋大家食碗仔翅嗰時，知唔知道碗仔翅裏面係有豬肉噶？就係喺呢度嚟噶啦。但係呢個工序咧就要好多啦。相信各位小朋友咧就可以幫媽咪一齊喺度搣噶咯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嗰個湯咧亦都煲好啦。而家咧我哋就要將啲油撈起去，因為用豬骨煲出嚟嘅湯雖然飛咗水，但都有啲油喺面㗎噃。咁我哋食嘢要健康啲，就撈起去啲骨啦。嗱，啲骨咧，我哋揾一個大嘅罩嚟，逐啲撈起去，千祈要撈得乾淨喎。因為一陣間我哋咧嗰啲湯咧就咁樣食㗎嘛。如果有啲碎骨喺裡面，就會啃親㗎咯喎。小心啲，把所有嘅骨都撈起去。頭先我哋咧已經開稀咗嗰啲馬蹄粉啦，我哋而家可以慢慢倒佢落去。倒嗰時咧一定要不停咁攪拌，如果唔係咧就會生死一嚿嚿噶啦。仲有個 tips 喎，就係咧我哋倒佢落去嗰陣時，將個火熄咗佢先，倒完之後先開翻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加調味料，老抽少少啦，因為我哋呢餐大，咁咧我哋就倒多啲落去。倒完咗之後，我哋攪勻佢，咁我哋可以加啲鹽啦。其實咧，我哋有個秘密嘅，就係我哋可以加啲雞粉落去，就會更加好味噶咯噃。而家到落嗰啲素翅啦，我哋將所有嘅素翅擺晒落去，唔好嘥喎，仲有少少，倒埋落去先。好啦，跟住攪勻佢。咁咧就可以冚蓋，煲佢2分鐘啦。而家到其他材料啦，記唔記得頭先我哋切嗰啲木耳啊？而家咧就將啲木耳擺落去啦，多少少唔怕噶喎，木耳係好有益嘅，可以講膽固醇噶喎。嗱，亦都係啦，冚蓋等佢滾咯噃，千祈要睇住個火啊！如果滾瀉咗咧，就有排抹噶啦。而家到咧就係肉絲啦，慢慢加落去。好啦，加晒啲肉絲落去咯喎。
哇，好大餐啊！睇到都覺得好香，係咪咧？好啦，將佢慢慢攪勻。差不多食得噶咯喎。喺呢個時間咧，我哋落啲麻油。落麻油唔使熄火住嘅，可以落啲麻油落去，咁咧等到佢帶啲香味出嚟啦。亦都係將佢攪勻去。哇！睇到就知道香噴噴，睇到就想食咧，係咪咧？咁我哋就完成咗好美味又健康嘅碗仔翅啦。咁我哋而家睇下個製成品，咁美味嘅，當然我哋梗係揾人試食啦。睇下邊個喺度可以享受咁美味嘅碗仔翅先。袁以華老師，好唔好食啦？好味喎！張玉兒老師啊，你做緊咩啊？哦，加緊胡椒粉。哇，加完之後佢話好好味。咦，黃曉芳老師、梁麗明老師，梁麗明老師你喺度做咩啊？又係加好多胡椒粉，梗係食得好辣噶啦。林子晶老師話咩啊？好味，仲好健康添，好鮮甜啊！咦，啲香味吸引到3位男老師喎，譚 Sir、何副校同陳顯賢主任。陳顯賢主任話正啊！